歡迎大家返到嚟呢個頻道。今次我哋參加咗一個由曼谷出發去北壁府嘅一日團。第一站就首先去到一間好靚嘅 cafe 打卡同埋睇靚景，跟住就去挑戰世界聞名嘅死亡鐵路，感受下火車喺懸崖邊行駛嘅震撼。跟住我哋就去到另一個二戰景點桂河大橋。雖然呢度風景好靚啊，但係其實呢條鐵路係用10幾萬條生命換返嚟㗎。最後我哋就去到一間日本風情嘅咖啡室，欣賞佢嘅山景同埋佛寺嘅景色。我哋今日咧嚟到北壁府，參加咗個一日團啊。咁第一站咧，大概朝頭早11點鐘度咧就嚟到呢間 cafe 啦。呢間 cafe 咧好似網紅店咁嘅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嘅。佢咧好多飲品揀，呢款咧就係果汁啦，跟住咧我就嗌咗杯果茶。台面咧仲有啲仙人掌啊，呢度好多。導遊就話咧可以出去影相啊。哇，出邊咧好似個鄧麗嘅花園咁㗎。唔怕熱嘅話咧，出嚟坐都幾舒服喎。呢個咧就有啲係仙人掌啊 ，cactus， 可以睇下。嗰邊就睇下啲鵝啦，佢中間仲有個人工湖喎。不過嗰邊就做緊啲裝修。嗱，啲鵝喺度，咦？我哋食草嘅咩？但係搞笑咯。喺啲鵝嘅後面咧，你會見到啲日式嘅籬笆添啊。佢哋咧玩下之後咧，又行過嗰邊啦。同埋落下個回路啊，快啲啦！呢個係我哋嗰架車啊。12點鐘到啦，我哋就嚟到 lunch 嘅地方啦。今日 lunch 咧係食 Thai buffet 嘅，250匹就包埋 drinks。lunch 咧好簡單嘅，有啲炒飯啊、咖喱嗰啲咧。咁我哋咧 lunch 呢個就係畢咗，佢樣都有啲嘢食，都唔係全部辣嘅。呢個咧係泰式甜品，呢個好似糕嘅嘢，即係咩咧？跟住呢個好似蛋卷咁啊，係咪？仲有啲生果啊、西瓜同埋火龍果。呢間餐廳咧食物質素就一般啦，但係唔難食嘅。但係最靚咧係佢嗰個 view。左邊呢度咧就係嗰個死亡鐵路，跟住啦我哋望住呢個河啦，對面咧就係一個露營場嚟嘅，好靚啊！佢話呢度咧係個細嘅市場，買下啲紀念品嗰啲咯，係都唔貴喎。佢話150匹。點解叫死亡鐵路呢？就係喺呢條鐵路嘅時候呢，好困難，好多人死咗啊！入到個 cave 嘅時候呢，會見到嗰個佛像嘅會。跟住呢，我哋而家有啲自由時間呢，就可以行去前面啦，睇下前面呢個 part 呢，就係最難起嘅，因為嗰個 curve 同埋呢，因為佢好近嗰個河呢，啲泥土好濕啊。因為個地好遠呢，就變咗喺鐵路就更加難咯。我哋左手邊呢，會見到個 cave， 裏邊就有嗰個佛像。佢話呢個佛像呢，係為咗紀念呢喺度死咗個靈魂，咁啲人呢，就會攞啲花嗰啲呢嚟幫佢哋祈禱。呢個呢 cave 望出去嗰個位，靚㗎都。呢度呢仲可以繼續行過去嘅喎，架車呢仲有大概20分鐘呢先係嗰邊開始一個站。咁呢度一路過去呢，就會去到嗰個桂河大橋嗰邊啦，應該。呢個呢死亡鐵路嗰個牌可以打卡。一陣架車呢就嚟呢度㗎啦，應該。上車啊！佢話我哋咧盡量坐，OK， 佢話坐右邊啊。
20分鐘咧，我哋嚟到呢個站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上翻個旅遊車。呢個係廟嘅範圍啊，不過咧而家咧其實都係整翻呢度呢個位咧，會見到個 Buddha image。見到佢咧左邊有個像啊，右邊好似有個人咁樣。跟住呢個圓形嘅塔唔知係咩咧？呢度又係一個，跟住呢度有個鐘。呢個廟咧雖然係破舊啲啊，但係咧佢保留咗好多自然嘅元素喺度。搭咗20分鐘車左右啦，我哋就嚟到桂河大橋呢度參觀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有啲自由時間行呢條橋啊，係大概400至500米到啦。咁咧，佢話會有機會會有火車經過噶，咁到時咧就企側跟個 platform 就 OK 噶啦。遠遠地嗰度望到嗰個觀音啊，係嘛？有個中式嘅廟啊。呢度行起上嚟咧，又唔係話好實淨，有時有啲咦聲啦，但係我諗都安全嘅。呢度咧可以坐船遊覽呢條河嘅，咁啊導遊收咗我哋每人200匹。咁我哋等緊上船嗰時可以買下嘢飲先啦。呢度有個 tourist map 咧，講翻二戰嗰啲景點啊喺度，其實好多嘢睇噶，不過跟旅行團咧就睇唔到好多。咁我哋咧就用另一個角度欣賞呢個桂河大橋啦。好似中式嘅廟喎，呢個係 Skywalk， 都好短㗎，喺度唔知見唔見到前面啲水咧黃色嘅，同頭先我啲綠色嗰啲又唔同。我哋頭先搭隻船嚟係上10分鐘嘅啫。上咗岸之後咧，我哋去第二個 cafe 啊，啱啱又見到真人喺度玩。呢間日式嘅 cafe 咧，有好多飲品揀咧，都係有抹茶嗰啲嘢。個價錢都同出邊 cafe 差唔多，冇話特別貴。跟住咧，仲可以買啲紀念品啊，或者食啲甜品都 OK 嘅。食啦，包緊口。呢度出去咧都好靚噶，喺遠遠呢度咧見到座廟啊！原來呢個廟咧好出名噶，叫老虎廟。咁係因為之前咧有好多老虎喺度住噶。呢度原先應該種米嘅，定係種啲農作物咧？不過冇晒依家。今日嘅行程咧就嚟到呢度完結啦。我哋應該會搭多2個半鐘車就可以翻去曼谷嘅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有興趣都可以 follow 我 IG， 我間唔中都會 post 啲 stories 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